祝大家新年快樂！2026年第一條分享嘅主食片就係好簡單又好味嘅蟹肉炒蛋啦。我仲擺咗啲松露喺面，除咗做裝飾之外咧，仲多咗陣松露嘅香味。炒蛋外層香口，中間仲係滑捋捋嘅，睇唔睇到啊？咁今次我都係會用到鐵鑊嘅。用鐵鑊炒蛋點樣可以唔黐底，又做到外層香口，裡面嫩滑呢？咁條片就會示範噶啦。介紹翻先，你睇緊嘅最愛煮食男頻道係以煮嘢食為主，另外都會有飲食同埋去旅行嘅分享。睇完條片中意嘅就請訂閱我嘅頻道，撳埋個鐘仔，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多謝大家先。首先就打5隻雞蛋啦，咁我就會用日本蛋嘅。日本蛋呢就比較大隻啲啦，同埋個蛋味冇咁腥。5隻日本蛋咧加埋嘅重量大約係280g 度啦，咁然後咧就加翻咧1/4匙嘅鹽落去，大約係1.5g啦，未到2g。今次唔使落咁多鹽嘅，因為蟹肉本身都有一定嘅鹹味。另外再戳咗2-3下嘅胡椒粉落去啦，跟住就打勻晒啲雞蛋啊、鹽啊同胡椒粉啦。嗱，咁發完啲雞蛋咧，永遠有啲蛋白咧係發唔勻嘅，咁啊用對筷子將呢啲發唔勻嘅蛋白咧盡量夾斷佢哋啦。夾斷之後再發一發佢哋，咁個蛋就好勻勻噶啦。嗱，跟住咧準備150g嘅蟹肉，咁我就買啲現成嘅罐頭蟹肉，用唔晒成罐蟹肉咧就攞個保鮮袋入住佢，咁啊下次再用啦。嗱，150g嘅蟹肉咧拎咗出嚟咧，擺喺個飯碗度咧就係大約咁多度啦。咁呢啲罐頭蟹肉都唔平嘅，佢除咗方便之外咧，佢亦都唔係話冇晒味嘅，即係佢都有一定嘅鹹鮮味喺度嘅。好啦，咁而家就喺隻鐵鑊度咧落少少油先，我哋炒一炒熱啲蟹肉先。鐵鑊嚟㗎，所以等隻鑊夠熱夠油潤，而家咁嘅狀態咧，先至擺啲蟹肉落去，咁啊略為炒熱佢哋就可以㗎啦。因為啲蟹肉本身係熟咗嘅。嗱，隻鑊夠熱夠油潤咧，咁啲蟹肉就唔會黐鑊啦。咁啊，大約炒佢哋50秒度啦。嗱，睇唔睇到我冇黐到底嘅？咁而家就拎翻啲蟹肉上嚟，咁樣做咧，啲蟹肉就會香啲啦，同埋乾身啲啊，冇咁多水出啊。但係又唔好炒佢哋太耐喎，如果唔係乾晒、鞋晒又唔好食嘅喎。咁而家咧就將啲蟹肉同啲蛋撈勻啦，但係撈勻之前咧，拎少少蟹肉出嚟咧，留起呢少少蟹肉咧，就最後尾擺喺個面度咧裝飾用嘅。其餘所有嘅蟹肉咧就撈入個蛋裡面啦，將啲蟹肉同個蛋撈勻佢啦。嗱，頭先講過啦，5隻蛋大約280g，咁跟住咧蟹肉有成150g，即係其實咧佔咗1半嘅份量咧都係蟹肉嚟嘅，所以咧炒出嚟呢個蟹肉炒蛋咧真係食落去每一啖蛋咧都包住好多蟹肉㗎，好足料。好啦，咁啊最重要嗰部分嚟啦，就係炒個蟹肉炒蛋啦。咁用鐵鑊咧，首先我就會燒熱佢先。鐵鑊可以乾燒㗎嘛，我開咗個中大火燒熱佢嘅。嗱，夠熱之後咧，而家可以落啲油落去啦。咁啊唔好落太少，因為用鐵鑊去炒蛋啊嘛。好啦，跟住就啷勻隻鑊啦。咁隻鑊夠熱夠油潤咧，就可以準備炒蛋㗎啦。其實我唔係落咗好多油嘅啫，不過隻鑊細就錯覺好似好多油咁咯。好啦，落鑊之前再撈一撈啲蟹肉先，因為佢應該沉咗底嘅，擺咗一陣間。咁然後咧就可以倒晒落個鑊度，慢慢炒佢啦。好啦，用鐵鑊點炒蛋咧？雖然叫做炒啦，但係其實用鐵鑊炒蛋咧就唔係話喺度攞隻鑊鏟狂炒佢哋嘅。個方法就係咧，底嗰陣熟咗，然後將底嗰陣咧炒翻上面，跟住第2層嘅底熟咗咧，又再炒翻上面，如此類推。個底一熟咧就炒翻上面，即係好似畫面咁樣。咁然後咧，你咁樣逐層炒出嚟咧，個蛋就會又滑，亦都唔會散晒噶啦。好啦，個底嗰層又熟咗啦，咁又可以炒翻上面啦。咁啊，逐層咁樣做咯，炒到你自己中意嘅熟度為止咧，咁就可以停手啦。咁整呢個蟹肉炒蛋咧，我就中意7-8成熟度咧，我都想佢個面咧比較香口嘅。火力咧就維持喺中大火至中火啦。你覺得太熱咯，咁你咪較翻落中火咯，但係就唔用細火嘅。每當個底嗰層蛋熟咗就炒翻上面，咁其實呢個餸咧就好快做好噶啦。嗱，其實差不多噶啦。好啦，兜埋呢下，將個底反翻上面，咁啊係我喜愛嘅熟度啦。咁就外層香口，中間仲係有啲流汁嘅滑蛋啦。嗱，跟住咧就係快啲上碟咯喎。如果唔係個餘溫咧就會整到啲蛋好熟噶啦。除非你想食啲全熟嘅蛋，咁你咪再煎耐啲咯。好啦，而家成個蟹肉炒蛋上碟啦。睇唔睇到啊？冇散晒嘅，成個好完整嘅，新鮮熱辣上咗碟啦。再睇翻個鑊底先，完全冇黐底嘅，因為夠熱夠油潤啊嘛。咁然後成個完整嘅蟹肉炒蛋咧就咁上咗碟啦。最後尾再放翻啲蟹肉喺面，同埋我再加咗幾塊咧油浸嘅黑松露片喺面。咁除咗靚啲之外咧，佢都真係發揮到松露嗰個香味嘅。啲松露片咧擺喺啲熱嘢度咧，佢嗰個香味就可以釋出嚟噶啦。
噔噔，簡單又超好味嘅松露蟹肉炒蛋咁就完成咗啦。嗱，陣間咧我會撩翻開俾大家睇個蛋裡面嘅滑度嘅，但係佢外面咧就係香口嘅，熟咗嘅。呢個就係我中意嘅蟹肉炒蛋嘅效果啦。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咁簡單又好味嘅蟹肉炒蛋咧，就請讚好、分享或者留言，同埋訂閱埋我嘅 YouTube 頻道，撳埋個鐘仔，咁你就會收到我每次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好啦，而家就炒開個蛋俾大家睇下先。香口嘅外層咧，裡面仲係滑蛋嚟嘅，同埋係啖啖蟹肉嘅滑蛋啊。同埋我炒完咧擺低咗咁樣，影咗陣相又拍咗陣片咧，佢個底都冇話點樣吹好多水嘅。好啦，今次分享差唔多啦，下條片再見，拜拜。